Hello，我係 Lia。今日素菜咧就係、介紹一個基本嘅，就係、曬白菜乾嘅。咁因為我哋咧好多時買啲白菜翻嚟咧，就成棵好大棵㗎。咁啊有個殼咧就好老嘅，咁我哋食佢咧就變咗咧就唔係咁好食啊。咁啊諗出個辦法咧，就因為我哋買菜乾翻嚟咧，啲菜乾係好多沙嘅，咁又好似唔知有冇洗過咁樣食嚟煲粥。咁我哋有時咧就都係好韌嘅，唔好食嘅。咁我哋自己嘗試下自己整嚟，咁啊就你知啦，白菜啦，咁個菜膽我搣咗落嚟咧炒嚟食，咁啊就嗰個有機嗰個白菜咧，咁而家咧就我話預咗一鑊水，咁又唔使落油又唔使落鹽嘅，咁你就係放咗佢落去咧拖一拖就得㗎啦，係咁樣。咁我哋將佢就可以攤凍咗佢又得。咁啊，將我哋有時咧就係買咗嗰啲呢啲咁咧，我哋就可以利用翻佢。咁但係你曬乾咗佢咧，就煲粥嗰陣時切碎咗佢落去咧，咁啊好有益咯。落扎白豆落去咧，咁就可以煲啲白菜嘅白豆粥啦。咁啊遲啲咧個白豆粥咧，我就會做俾大家睇，因為我有啲菜乾咧都曬乾咗㗎啦，咪得咯。嗱，咁我又夾埋呢啲落嚟，嗰啲菜盒咧，咁我哋就攞嚟做咗啦，就唔使抌咗落去做廚餘啦。咁我可以用翻呢啲菜盒咧，就攞翻嚟去做翻呢個菜乾。咁我哋將佢乾咗之後咧，可以等幾耐都得嘅。咁咧而家我哋要吹到佢完全乾咗，又唔使放鹽啊、油乜都唔使㗎。咁係咁吹乾佢。吹乾之後咧，就揾個鐵盒咧，就裝住佢咧。咁你隨時幾時食啊，幾時攞出嚟浸翻水，咁又切翻碎佢咧，就可以煲粥啊、煲湯啊，咁樣隨得你㗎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方法嚟㗎。咁我同你分享下咯，係咁啦，拜拜。